難得你叫我翻嚟，都話今日你翻嚟真係好開心。因為平時我哋出去咧，好似頭先對咗阿彪哥都講啦，我哋都攞晒咩搭車老人證嗰啲嘅。係。今日我翻嚟真係叫做後生㗎啦，大佬。見到哇，全部我啲前輩啊，華姐、劉公子啊，羅連跟斌姐。同埋秋華姐、劉公子，我真係要多謝嘅。我第一個電視劇出嚟就係羅連同文雪兒小姐、大將軍教咗我多謝你哋。咁另外係秋華小姐，我同佢合作最多啦嚇，係張三豐又黃國排。咁劉公子咧就係又拍大亨小姐，又拍呢個神相李布衣，教咗我。哇！你講晒出嚟。多謝幾位前輩，真係多謝晒。喂，嗱，你冇講我哋喎。我同你就喺台灣拍㗎嘛，啦，你就唔好講啦。喺台灣同你拍一個戲叫做《知府狂龍奪金珠》，好話唔好聽，仲遇到地震。係啊，地震當時喺化妝間，我話：喂死啊！地震啊！地震啊！走啦，咪算啦！佢話咪算上咗車。